嗰個祖師嚟到傳授下來嘅。咁啊，陳前祖師咧就喺嗰個唐朝尾同埋宋朝頭嗰個時間嚟到即係一路咁教落嚟，傳落嚟，相傳咧，我哋到而家咧都有好多時間㗎啦。咁我而家咧先打嗰個688嘅足跡，688足跡咧，而家一個人咧企度喺度定咗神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就係起式，即係起式咧，就撳翻落嚟呢度。居民號同埋立馬閉門居業雲之日不息。單成九主，活雲見日，順水推舟。
提升。語文本人靈雜果，萬古回頭，旋轉田亨，風擺荷葉。手中月，平下正面，流正廣月，燕子斜飛，山洞潮躍。翻江攪海，刀騎龍灰，眉貓角葉，秋陽滿樹，風卷殘雲。前身，烏龍擺地，平分秋色，走馬觀花，灰聲面口。演子傳聞，提手七星，單字環劇，黃龍衍生。五聖朝天，月底藏念，鳳凰展翅，白鶴啄食，月掛重紗。倒貼牛尾，
子同級，西歐光遙指穿暗，一、二、三，一、二、三，赤龍攪水，空洞浮徑。氣聲吞躍，前氣開關，還原。嗱，我而家咧我打起咧喺度起嘅，收又喺度收，咁咧就為之一套。咁咧如果打完啦，你哋各位有興趣練習嘅話咧盡量分開一個嘅拳式，即係我哋咧呢個叫做六合八法，又可以咧講得話八法嘅式。咁啊，得啦，主席。我帶過嚟㗎。要講嘢啊！要講嘢嗰個又頭先講啦各位，我而家神蹟研究咧係嗰個太極拳。太極拳好多都知道佢個源流啦。源流係張三豐嘅祖師，咁我哋咧就喺嗰個1951年就已經係跟何宇田老師喺嗰個鑽石山嚟到教練我嘅。初之時咧佢先教我六合八法，繼續咧就教埋我太極拳。太極拳咧佢學自嗰個陳利明祖師嘅。陳利明我哋可以稱得為係師公。陳利明咧所教係楊家嘅。楊家咧陳利明咧嗰個師傅咧就係楊澄甫。你為食飯，工作人員你為㗎，你為食飯，你為。故此咧我哋而家跟佢嗰個一路沿流落嚟咧，都係打楊式嘅太極嘅。咁我而家咧就係向大家嚟到提出研究，好啦，太極拳起式，我哋咧先做好一個正嘅方法，正嘅方法咧，然後要動太極拳嘅起式，將呢隻手咧翻到上之後咧帶翻埋，尋翻個肩上爪。咁之後咧，我哋係打嗰個攬腳起。左手膝頭哥。
手